轉地球，全部自有目標。來吧，多轉地球，全部自有目標。送走擔憂，要唞唞，盡開心會長壽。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啦，係水潑式颱風啊！憑住倒轉地球紅到出宇宙嘅陶大宇，呢日搞咗個網上 live show，當然要唱飲歌啦。來吧，多轉地球，全部自有目標。送走擔憂，要唞唞，盡開心會長壽。來吧，多轉地球，來吧，人包交赤頭，炸開手球。今天解放只想要自由。陶大宇識唱腔，俾網民稱為進入人歌分離嘅最高境界。呢種技巧唔止倒轉地球，佢唱其他歌嗰陣都一樣運用自如㗎。雖然成個 show 只係唱咗3首歌，但喺其他時間，陶大宇都不停同網民玩你問我答，非常親民。有網民留言建議佢同阿 Jam 合作，佢就即刻話：佢敢同我唱，我敢做佢 partner， 認真架勢啊！2021年陶大宇嘅人氣真係勢不可擋啊！有人話樂壇欠佢一個交代，唔知會唔會真係好似網上盛傳咁，有人會見到陶大宇踩上音樂頒獎禮嘅舞台呢？